嗨，觀眾朋友大家又新聞咗咁，今日咧生物又玩 Minecraft，我哋睇下佢玩啲咩啊？睇咩啊 ？OK 啦，今日咧就第一個今日就教大家一個好好整嘅樂整啊！好，咁我哋去咗嗱，觀眾好，今日我就教你哋一個好好嘅樂整啦。嗱，首先咧，其實呢個樂整好簡單。首先咧，我哋求其先玩一間沙漠神殿先。我求其去呢度揾一揾沙漠神殿喺邊度？我今日教大家點樣整樂整。首先我哋去沙漠神殿，大家應該都知啦。沙漠神殿底部有個壓力板，然後下面就連住 TNT。咁咧，首先咧我哋將啲箱掘晒佢先，將入面啲嘢。好，咁睇咗我表演。睇住，首先我哋大概掘個空間出嚟先。嗱，咁樣掘個空間，然後就下面延伸3格，延伸5格深度。未得啊，好快。你好大陣口味啊！好，跟住咧就喺呢啲位度塞TNT 礦車啦。你威力越大咧，你又塞多啲就啱啦。跟住喺呢個中間連接 TNT， 然後喺度埋喺底部嗰層放晒所有 TNT， 因為咁先至可以有連接性嘅。跟住就跟住就將佢鋪翻佢，跟住就將呢度全部填晒佢。好，最後一個步驟嚟啦。最後咧，我哋將個箱子就換成陷阱箱。如果你可以，你可以將啲嘢放翻入去嘅，跟住就我攞翻藍色我零出嚟，我哋就試下效果係點嘅咧。嗱，掘落去唔小心掘咗，跟住開咗啊嘛，呢個陷阱箱。咁咧下面啲 TNT 咧就連接爆炸，然後咧就會炸出咁樣嘅效果。好，咁各位如果有咩意見咧，就過嚟問我啦。咁我哋先嚟到呢度啦。咁拜拜啦，各位，拜拜。